說過明晨風雨或天晴，伴你走追溯幸福這路徑，雖不固定，沿路欣賞優美風景。我與你從前相約無憑證，鏗鏘歡笑與夜聲，拼貼最好光景。前行什麼的試煉，讓滄海變做桑田，任世間驟變，我的將來已留位置，跟你說舊年。成全未改的志願，曾離別過，相信可團圓。無論心底的理想有多遠。有冇事啊？有冇事啊？你講咩啊？你有冇整親啊？如果頭先唔係得你救我咧，我而家真係唔知會變成點噶啦！你當係咩人啊？同你十冤九仇咩啊？我其實真係好欣賞你份人咧，你真係爽到漏電噶！嗱，以後咧有咩要幫手，你即管開聲。上刀山落油鑊嗰啲咧，我都在所不辭嘅。上刀山落油鑊我就唔要你啦，但係啊，你記住咧，揾到好工記住要埋我啊！誒，你放心啊，以後有咩好工嘅話咧，我第一時間彈俾你上先。咁又唔使嘅，大家一齊做咪得咯。咁可以一齊做就最好啦。行啦！有份文件想俾你睇下㗎。咩嚟㗎？係調查公司嘅分析數據，我哋將大滿貫之前比賽條片咧放咗上網，而且點擊率咧非常之高，好受歡迎。仲有啲大型嘅社交網站幫佢建立咗個人嘅 group， 我哋覺得可以利用呢一個效應去幫公司宣傳。你哋嘅意思係指你同我細佬？仲有其他傳訊部嘅同事。好啊，你嘅建議我會擺喺年終檢討報告嗰度同大家一齊討論。我諗年終攞出嚟討論，咩效應都會過時喎。咁容易過時，即係冇價值啦。我睇幫公司宣傳係假嘅，幫何家滿復職先係真嘅。我冇講錯。我問心無愧，如果你唔 buy 個 idea，我哋都冇辦法。冇其他事你可以出去。啊，仲有喎。如果係私事就唔使講啦。OK， 原本我想話 Sita 想多謝我幫佢做過專訪，今晚會請我食飯，睇你有冇興趣去嘅。咁但係既然係私事，我諗你都冇興趣㗎啦。咁我唔阻住你。等陣 Sita 要多謝你啫，佢同我唔熟，點解你會預埋我咧？因為以行同我講，速龍嘅重建計劃係俾華福牽制住，而 Sita 就係華福嘅太子女，可能有機會會幫到你，所以我希望你哋兩個可以坐低傾下。咁但係你咁唔容易信人，睇怕你都唔會覺得我有咁好心幫你，你係唔會去係咪？講啱咗一半，我對你依然有保留，但係識多個朋友冇壞，所以我決定去。嘿，唔好意思啊，我都唔知道今晚爆晒，所以臨時要交張台喺度俾你哋，委屈咗你啦。唔緊要啊，唔委屈喎，我覺得呢一個位係全餐廳最正嘅，因為廚房係食肆嘅禁地嚟㗎嘛，一般嘅食客唔可以望到廚房裏邊廚師整緊啲乜嘢，同埋食物嘅材料、環境衞生嘅程度。但係坐喺呢一度咧，一眼就望通。我覺得呢3樣嘢全部都係5星級嘅。 Thank you。我覺得咧，你係咪睇過我篇專訪咧嚇？仲有我哋點嘅餸菜第一時間送到，新鮮熱辣、原汁原味，呢個位又點會唔係最正？Eugene，你都幾識講嘢㗎喎。你都好叻女啊！你識得用同心面吸引啲情侶嚟到幫襯，又明白到一篇好嘅報導可以幫助到餐廳嘅宣傳。你唔單止有眼光，仲好有生意頭腦添。好啦，你再讚我，我會囂㗎啦。囂得起咪得咯。錯啦。
Sita， 聽講咧之前華福想買我哋萬記間鋪喎，係咪啊？係啊，不過俾人搶先一步啦。好似話有一間叫做速龍嘅地產公司已經買咗啦喎。其實 Eugene 係速龍嘅老闆。哦，原來就係你搞到我爹哋頭都大埋。唔好意思，唔怪得知我哋咁啱 key 啦，因為我成日都搞到佢好頭痛噶嘛。其實咧，我哋今次一齊嚟咧，係因為 Eugene 有啲嘢想俾你睇。係，我揾顧問公司做咗一份報告，我好希望可以同華福地產合作發展呢一塊地。嗱，當你睇完呢一份報告之後，我相信你都會有興趣同我哋合作。我不嬲都冇掂地產嗰邊啲生意噶喎，不過我可以直接將呢份 proposal 俾爹哋睇，佢有興趣先係最重要啊嘛。唔該晒你。估唔到咧，原來你個人都幾 nice， 幾識氹人噶噃。睇對象啦，值得嘅咪得啦。你覺得 Sita 可唔可以講服佢爹哋同我哋合作啊？一定可以，點解咁肯定？因為 Sita 同我講佢三哥即係華福三少，之前俾你佔賣塊地，其實咧就想喺爹哋面前爭取表現。既然係咁，佢更加冇理由同我哋合作。但係 Sita 係屋企唯一一個女啊嘛，佢老豆同幾個哥咧最錫就係佢，只要佢肯出聲咧，佢哋一定應承。女仔果然容易傾到心事，連人哋屋企嘅嘢都知道咁清楚，好嘢。因為我同 Sita 兩個咧都係攞個心出嚟交朋友嘅人，所以識咗冇耐都好啱傾咯。咁咪你好彩識到一個咁單純嘅女仔，喺呢個世界披住羊皮嘅狼好多嘅。你到而家都係要戴住有色眼鏡睇人嘅，你唔係到而家仲懷疑我啊嘛？今次你叫做幫咗我會調整下對你嘅睇法嘅。我入咗公司咁耐啊，做所有嘢都係為咗公司嘅利益，有幾次全心搞破壞啫？其實我都係想你唔好對我哋萬家有咩成見啫。包括你想幫何家妹復職，都係為咗公司嘅利益。我就算講咩你都唔會信㗎啦，就當我係為咗大滿貫啦。咁佢可唔可以復職啊？我唔會抹殺呢個可能，係咪對公司有利我有眼睇嘅。你呢個提議我會考慮下。嚇，又等年終檢討啊？上車，送你翻屋企。表嫂啊，個飯煲冇晒飯嘅。哎呀，梗係我落少咗米啊！我家姐煮過。唉，唔使啦，我留咗啲飯啊，俾阿大豐收噶，你咪攞嚟食咯。一陣佢翻嚟，我哋再煮啦。咁我唔客氣。係喎，大豐收話趕得切翻嚟同我哋食飯嘅，點解仲未見人㗎？佢咗新界山卡拉麵廠見工啊，來回都幾粒鐘啦，遲翻嚟應該嘅。聽講話嗰邊都掹掹緊，我睇都係見唔成多過見得成嘅。你咪淨係掛住食啦！我叫你做嘅嘢，你做咗未啊？係喎，Roy 啊，你咪話幫你發封律師信俾萬昌盛告你違約嘅，你知唔知佢打算同我哋打官司定係庭外和解啊？封律師信咧，我打好咗噶啦，但我間 firm 俾萬昌盛請咗做法律顧問，所以封信出唔到。啊？你做乜嘢啊？你而家食碗面反碗底啊！我哋屋企嘅飯你冇資格食。如果你有骨氣嘅話，就辭職，幫我同大豐收攞翻個公道。仲叫阿 Roy 辭職？咁連佢都冇嘢做，咪成屋企冇晒收入咯。我哋有啲攰，想就放休息下，你哋慢慢食啊。好嘢，你一係扒啖飯先啦。係咩？搞到江老豆幾唔開心？我依家唔想同你講嘢。阿爸，呢條片放咗上網一個禮拜就已經有幾十萬人睇過，點擊率仲日日喺度升，唔止係香港啊，全世界嘅人都喺度睇緊。我真係唔明，佢食嘢咁嘅樣，啲人中意睇嘅，我梗係睇到就唔開胃。而家時代唔同咗啊！依家啲年青人未必個個中意鮑魚麵，佢哋中意嘅係咩？騎呢、新鮮、過癮，所以我哋要快人一步，利用大滿貫將萬昌盛個名打到去全世界，玩下手有外國嘅投資者同我哋合作都未定㗎。唔係好誇張啊嘛！阿爸，當初我搞競食大賽都係想幫公司做宣傳，依家大滿貫攞咗冠軍，應該就要做我哋嘅代言人，做我哋嘅宣傳大使。佢而家咁受歡迎，我覺得應該係俾佢復職咯。
消息，華福已經答應同我哋合作發展笪地，我已經揾人整一份詳細計劃書。係啊，真係好啦，你有眼光喎。我幾時都話合作係唯一雙贏嘅選擇，佢哋冇理由咁都諗唔到嘅。咁阿哥你又唔好攬晒啲功勞，冇富貴妹幫你穿針引線，你邊有咁快成事啊？咁佢係有功勞，都要我笪地有價值，人哋先肯合作嘅。你講得呢句咁就得啦。阿爸，你由細到大都教我做老細要識得論功行賞，啲夥計先服你啊。咁而家富貴妹立咗功，佢最想見到大豐收同埋大滿貫復職，咁你係咪應該要論功行賞咧？嗱，嘉誠間公司咧已經係俾你阿哥打晒色㗎啦，佢嘅決定我係贊成嘅。如果佢哋話俾佢哋復職，我唔反對。哥，論功行賞嘅咁請翻萬家豐都合理嘅。咁大滿貫點啊？要佢繼續做雙實啊？不過請得大滿貫，陳積文都要復職，咁先容易講得通。O 唔 OK？OK，梗係 OK 啦，爸可。OK。而家咧，你翻嚟面廠話事啦，有咩大計咁啊？今次能夠復職啊，好似死過翻生咁啦！有咩大計，遲啲先講啦。雍義俊份人啊，你同我都好清楚㗎啦，佢點會咁輕易啊放手俾我哋搞啲咩㗎？嗱，你應承我你老豆將萬昌盛發揚光大嘅喎，佢就咁翹埋雙手啊！唉，而家阿雍生咧，成副精神咧都擺晒喺地產嗰度，睇嚟咧佢都冇咩時間翻嚟睇面廠㗎啦。計我話咧，而家應該做啲新嘅搞作。我喺度諗，有幾種麵咧，我都可以搞嘅，其中之一種咧就係牛膀麵。牛膀係植物嚟嘅喎，好似咧仲有藥用成分添喎。係啊，你覺得點解要冇得搞啊？實踐咧係驗證真理嘅唯一標準。趁而家廠冇人，不如我哋試下咯。咁仲等行咯。大豐收啊！其實你個諗法咧都唔係話冇得諗嘅。其實我諗咗好耐㗎啦。係咩？我仲諗住咧試多啲材料添。喂，陣間上去寫字樓睇下仲有咩值錢嘢。喂，講好咗淨係攞啲麵嘅啫，咁點得㗎？啲麵值幾多錢啊？你唔好唔記得，依家係你爭我哋錢喎。喂，你做咩啊？偷嘢啊？走！喂，走啊！走啊！你個唔好打，唔好打，係我啊！梁哥，咁夠膽偷嘢，報警拉你先得。唔好啊！唔好啊！唔好啊！我跪喺度，我求你哋唔好報警，俾次機會我，俾次機會我啊！唔該你啊！歐啊，唔好住啊，等問佢兩句先。嗱，老老實實答我，你係幾時開始偷麵嘅？頭先嗰兩個人係廠裏邊嘅人，因為出邊嘅人。嗱，你精精地咧好交代清楚，如果唔係，你知後果會點㗎啦？唔好，我講啊！我第一次嘅就萬經理，頭先嗰兩個係大耳窿啲馬仔嚟㗎。你喺萬昌盛做咗咁耐，公司都待你不薄啊！由後生做到廠長，你點解咁反骨，夾埋出邊嘅人嚟呢度偷嘢？我真係唔想啊，萬經理，因為早嚟我媽咧心臟病發，要即刻做手術先至有得掹。咁你知我唔可能同佢去排政府醫院㗎嘛？咁我臨急臨忙，咪有送佢去私家醫院做手術咯。一時間咁大筆錢，我點俾啫？我話要同大耳窿借咯。大豐收啊！我 check 個盤數啦，冇問題。佢應該真係第一次。係，真係，我真係第一次啊，萬經理。盤數啱咧，唔代表你阿媽真係有病，唔俾你貪錢啊！打麵廠主意啊！唔係啊，萬經理。因為我媽有事，我先咁做，你信我啦，你信我啦。如果佢真係貪心，以前都好多機會落手，唔使等到而家。我信你，你起身先。多謝萬經理，多謝你啊，多謝。係雍生嘅人嚟㗎，佢成日針對住你，就算佢講嘅嘢係真啊，咁會點啊？佢真係偷嘢啊嘛，就算我哋報警啊，都係合情合理啊。佢都係走投無路，一時糊塗先會咁做嘅啫，得饒人處且饒人。俾次機會人啦，嗱，梁哥，係，今次俾次機會你，係多謝。不過你要應承我，以後無論發生咩事都好，你都要開心見誠，唔可以做任何嘢再對唔住萬昌盛，可唔可以？可以，梗係可以啦。阿紅啊，公司有冇借糧呢個規矩嘅？冇喎，咩都係雍生話晒事嘅。咁啊，梁哥，我試下同雍生講，睇可唔可以借糧俾你？如果可以嘅話咧，你係將筆錢還翻俾大耳窿先。你又唔好再借埋啲咁嘅錢啦！萬經理，你對我咁好，
我真唔知點樣多謝你啊！唔好咁講，一齊做嘢即係一家人嚇。我覺得係時候咧，將大滿貫大食妹嘅形象咧，擴展到去平面媒體上邊，吸引更多嘅消費者咧注意我哋嘅品牌。你覺得係 work 嘅就去做啦，呢個係你嘅工作範疇，唔使下請示我。嗱，你咁講，我以後就少啲煩你噶啦。誒，翁生，你真係喺度啊？你唔係專登嚟揾我嘛？依家 lunch time 喎。你哋都爭咗時間傾公事，不如咁啊，俾幾分鐘時間我啊，我想點樣用我私人時間係我嘅事，你要傾公事，返公司先。咁好啦，唔阻你哋。有得食。唔該。我冇叫過呢啲麵喎，係咪送錯啊？唔該。冇送錯，冇送錯，係我特登喺廚房度煮俾你食㗎。你想點啊？呢一隻咧係我新研發出嚟嘅牛膀麵嚟㗎。我頭先就係想同你傾呢隻麵咯。我想俾你試下，跟住俾啲意見我。我做嘢有我嘅原則，我警告你唔好再挑戰我嘅底線。阿哥啊，頭先你都肯花少少時間同我傾公事咯，咁即係證明你係一個識得彈性處理原則嘅人。咁你咪將就一下咯，食一啖唔會嘥你好多時間嘅啫。我唔係向你妥協啊，我係俾面我細佬啫。點啊？好冇味啊？好古怪，食唔慣，係咁。冇理由嘅喎，我試過，紅試過，廠入邊好多人都試過，個個都係好好味嘅喎。夠啦，萬家豐！你一陣間又話要提升粉麵嘅品質，一陣間又俾啲咁古怪味道嘅麵我食。你做事之前可唔可以諗清楚個方向先呢？唔好浪費公司嘅資源同埋我嘅時間啊！唔係啊，幾好味啊，一啲都唔怪。你唔使幫住佢，總之我話唔得就唔得，你走啦。總裁，呢個係林生 farewell party 嘅參加表格，麻煩你喺上面簽名。我都唔會去嘅，簽咩？你係公司嘅 CEO 喎，佢 farewell 一個服務咗公司30年嘅員工都唔得？公司準時出糧俾佢，表現好加人工，賺到錢分花紅，商量假期、公積金，咩都計到足。如果唔係到咗退休年齡，佢唔走唔得嘅話，我諗佢都願意同公司打一世工。又唔使計得咁盡嘅。我嘅意思係，我哋公司冇欠佢啲乜嘢，而且佢走咗之後，對公司亦都冇貢獻，所以我從來唔會去呢一類員工嘅 farewell party，因為我揾唔到一個值得去嘅理由。我就話你唔係因為呢個原因唔去，你係驚。驚咩？你驚冇 partner 咯。你知道我同以恒會一齊去，到時你自己一個人去咧就會寂寞，所以咪求其揾個藉口退咗佢咯。又係激將法，你仲有冇新橋啊？點都好啦，如果你真係冇 partner 嘅話，我哋唔逼你啦。我要揾個 partner 有幾難啊？不過需要一個好有說服力嘅理由。因為到時咧公司上上下下都會有好多員工去嘅，咁大家見到一個咁親民嘅 CEO 咧，表現咧就會更加好，士氣又會提升喎，咁公司咪直接得益咯。飲杯嘢先。Thank you。你唔係仲諗住我哥會嚟啊嘛？我真係冇你咁樂觀。表哥份人咁硬頸啊，佢係要唔嚟嘅話，你揾支槍指住佢都冇用。相反，佢應承過嚟嘅話咧，佢嘅自我強迫症就會逼到佢嚟為止。佢會逼自己，佢唔逼人都偷笑。你睇下。翁生，你都嚟啊！真係多謝晒，簽個名，簽個名。得啦，我哋過去打個招呼。我哋招呼其他人。隨便話，翁生。翁生，翁生，翁生。哥，呢位一定係 Ada。我細佬 Gary。Hello， 你好。 Hello， 你好。呢位我女朋友 Pizza。Hello， 你好。Hello，Ada， 你好。我同你過食啲嘢好唔好啊？好啊。呢邊。
阿哥，今日我有兩件事係一啲都估唔到。第一係估唔到我會嚟，第二係估唔到我會帶埋女朋友嚟。你咁叻做咩？兩樣你都估中晒？又話係我細佬，竟然都冇人哋咁了解我，你真係令我好失望。各位來賓，歡迎大家嚟到林中邦先生嘅榮休 party。事不宜遲，而家有請林生伉儷嚟跳第一隻舞。有請林生、林太。你放低嘢先。睇嚟今晚你係第一次見大表哥嘅女朋友。我哥咁難相處，佢甩多個速度同埋頻率我都望塵莫及。我邊有機會見得晒佢咁多個女朋友？其實都唔係啊，只要你俾少少時間了解下佢咧，其實大表哥唔係咁難相處嘅啫。今日咁奇怪，你哋兩個講嘢都係一樣嘅。嗯？我今晚真係好開心，因為你終於都肯帶我見你細佬同埋你啲員工。咁你要好好享受下啦。如果你之前都肯咁啊，我哋就唔使成日嘈交啦。我識你嗰陣已經同你講咗，我最重視嘅係工作，感情我只可以擺喺第二位。咁你今晚帶我嚟，即係算係點啊？如果報名嗰陣唔係話指定要帶個 partner 嘅話，我可能會自己一個人嚟。做咩？翁以俊，你根本冇當我係你女朋友，你只係當我係一件應酬工具，要嘅時候拎過嚟，唔要嘅時候擺翻埋去啊！行埋一邊傾嚟。阿俊啊，拍拖唔係咁拍噶，你再抱住呢種心態嘅話，冇女仔可以同你維持得耐嘅，你知唔知啊？你會孤獨終老噶。我要講嘅係咁多，我哋分手啦。今日咧就係林生榮休嘅大日子，咁我哋喺度咧請高層講幾句説話。一講起林生喺公司係冇人唔識得佢，因為佢已經服務咗我哋萬昌城超過30年，等同於同我哋萬昌城一起成長。講得一啲都冇錯。喺30年嚟，好多謝林生對萬昌城嘅付出。聽講林生嘅新抱啱啱生咗個 BB， 咁即係3代同堂啦。就算退咗休都唔會悶，至少唔怕好似我咁樣會孤獨終老咁慘情。不過我唔會孤獨終老，因為我有你陪住我，仲有你，仲有你哋每一位員工陪我一齊為萬昌城努力奮鬥，所以我唔會孤獨終老嘅，係咪？過2日大家會收到一封信。不過放心，呢一封信係通知大家，因為大家嘅努力，萬昌城嘅業績上升，喺下個月每個人都有人工加。哥，好。出邊個個想揾你飲酒，你就一個人企喺度，好似唔啱數。我想一個人靜下得唔得？得，一陣就可以，一世就唔得。其實 Ada 講得啱㗎，如果你淨係掛住工作，唔揾翻個伴嘅話，我真係驚你孤獨終老。你咁快就認同嗰 Ada 講嘅嘢？你識佢幾耐？佢其實係媽咪嘅遠房親戚，佢乳名叫寶寶。喺你外國留學嗰陣，佢屋企住過。係咩？點解我唔知嘅？你成日都唔知㗎，屋企發生嘅嘢你知幾多？
阿哥嘅嘢你又知得幾多？咁你講多啲俾我聽，我咪知多啲咯。萬昌盛係一盤家族生意，呢一盤生意就等於我哋屋企嘅新言。點解咁關心工作？因為我最關心嘅就係屋企。搞好萬昌盛就等同搞好頭家。只要一家人齊齊整整，我係唔會覺得我孤獨終老。原來你掛住做嘢都係為咗屋企，但係你有冇諗過，阿爸同媽咪終有一日會百年歸老？我覺得你應該揾翻個伴咯。仲有你啊嘛！你諗住結咗婚唔會見呢個阿哥？唔係，只不過唔好不過啦。每個人都有唔同嘅睇法。阿哥而家好 enjoy 而家生活 ，OK？OK，Cheers，冇咁耐啊，出面等你。你哋好似有啲拗撬咁喎，冇唔開心啊嘛？梗係冇啦，我討論下啫嘛，都唔傷和氣。不如我哋跳舞。不如俾我陪你阿哥跳一隻舞啊！都好嘅，唔使等我一個人孤零零咁慘。不過我驚佢唔肯同你跳喎，你知佢個人㗎啦，唔係好中意接受人哋好意㗎。即管試下。OK。請問想唔想面陪我跳一隻舞咧？我知你個心諗緊啲乜嘢。呢一個翁宇俊孤零零真係慘，仲要當眾俾女朋友飛，算係同情我。你中意點諗都好啦，但係而家咧就全世界都見到我請你跳舞，你唔會咁冇風度拒絕我，等我落唔到台嘅嗬？我細佬係咪好多都同你講過啲乜嘢？你最大嘅缺點咧就係諗得太多，點解你成日都要諗下人哋諗緊咩嘅咧？如果唔係嘅，嗱，你試下喺個音樂停之前，你咩都唔好諗，淨係跳舞，試下。我應都冇啫，早知唔咁早翻嚟啦。誒，都好準時喎。你叫我哋早啲翻，都冇人翻。今日阿翁生啊，帶咗美國食品代理嘅代表嚟巡廠啊。嗰個代表咧，話要睇下我哋嘅生產線，先至決定肯唔肯同我哋合作喺美國嗰邊咧代理我哋萬昌盛嘅產品啊。所以全 office 啲人咧落晒工廠度招呼佢，所以咪叫你早啲翻嚟咯，費事咧俾人話啦。咁又係喎，我哋啱啱死過翻生，我哋都係落去啦，費事俾人篤背脊啊！係咯，好啦好啦，睇落啦。This factory is our main production facility. It supplies 16% of the whole Hong Kong noodle market every single day. I've been to quite a few factories, and yours is certainly among the best. But I'm not just interested in the machines. The products, that's what I'm here for. Of course. Mr. Fox 想睇我哋公司嘅產品。公司喺邊？ These are all quality products. But what I'm looking for is something more special, something with Chinese flavor. 個鬼佬真係多要求喎！我哋已經王牌進出嘅啦，佢仲要咩中國特色啫？ Mr. Fa, I'm the manager of the factory, and I think I got what you want. 人哋要中國特色嘅嘢，你俾啲咩人睇啊？咪就係中國特色咯。到你出場啦！吓？我都唔識講英文。唔係用口啊，係用手啊！
wonderful, just wonderful. This is the traditional way of making of Chinese noodles. Can you mass produce it? 可唔可以大量生產？我諗係你先答到。 Unfortunately, this is not practical for mass production. 白搞一場。 And now, Mr. Ford, let me show you what a true Chinese flavor is. Mr. Ford, peace. This is delicious. I've never tasted anything like this before, not even close. It's made from burdock, traditionally used as a Chinese herb. Nowadays, it's even used in treating cancer. Really? 佢機官都講沒啦。佢度咧介紹下牛膀麵啊，喺度講緊咧幾有營養，甚至咧可以醫 cancer 添啊！哦，唔怪之你食咁多啦。This is exactly what I want. 用大聲公氹到鬼佬不掂。 Mr. Ford 已經答應同我哋合作，我哋萬昌城嘅產品好快就會喺美國連鎖超級市場嗰度有得賣。咁咪好咯，恭喜你！你應該恭喜自己，今次功勞最大嗰個係你。事實上，佢最想代理我哋嘅產品就係你做嗰隻牛膀麵。真係，我都話我隻麵得㗎啦。今次咧唔單止道理喺我呢邊，連個 market 都喺我呢邊。錯就要認，我之前真係睇少咗你。你對手唔單止識做麵，連把口講英文都講得咁流利，可以搞掂 Mr. Ford。咁你睇小我都好合理嘅，我同你 Connie 又真係相差得太遠。不過你唔好唔記得喎，曾幾何時我哋都喺同一條起跑線上邊嘅喎。同一條起跑線？我哋一齊讀小學，跟住仲係中學同學添。跟住我升咗 U， 你就冇讀，你留喺萬記嗰度幫表白手。我有諗過將萬記搞大佢㗎。所以咧，放工之後咧，我走去讀工商管理。不過冇錢都冇得搞啊！最後連間鋪都賣埋俾你。唔使灰心，你而家兩樣都有，因為我準備開一條生產線，生產牛膀麵，全部由你負責。你唔係講笑係嘛？你知我不嬲唔中意講笑。你終於肯信我。我信嘅係利益，你做得掂我都有好處。不過權力越大，責任越大。條生產線唔掂，你要負全責。咁梗係啦，放心啊，老表，我一定將牛膀麵咧搞到有聲有色，證明你有你嘅眼光，我有我嘅實力。當廠做嘢，老表。仲有，以後喺公司唔好再叫我老表。哦，係嘅，翁生。咁我返廠。啲嘢越嚟越順利。嗯，傾掂咗同華科合作。又搞掂咗美國嘅代理，係時候要進行下一步嘅計劃。老公，做咩翻到嚟唔瞌陣啊？仲喺度睇文件？老婆，好消息啊！咩事啊？翁怡俊咧決定俾我做牛膀麵啊！真㗎？個美國代理商咧食我啲牛膀麵咧讚不絕口啊！話要拎去美國賣，所以公司咧決定咧做條生產線，我打晒色。我都話咗我老公一定得㗎啦，嗱，而家咪得咗咯。得嗰個係你嘅老婆，本來啊我都冇晒信心，係你不斷咁鼓勵我支持我，我先能夠堅持落去啫嘛。所以咧最大嘅功勞係你。老婆撐老公天經地義㗎嘛。老公啊，你咁多嘢做，我沖杯深茶俾你。諗住佢會得閒啲，睇嚟我件呢士戰衣要收翻埋啦。我聽到晒啦。喂啊，老公有冇搞錯？偷聽人講嘢。老豆咗神運，而家成間屋冇人，不如咁啦，
你着翻件 lace 睡衣，衷心茶我飲啊！唔制啊，唔制。咦呀，翻房先啦。上市？冇錯，我哋下一步嘅計劃就係要將萬昌城變成一間上市公司。我哋啱啱買咗速龍搞地產，家又話上市，使乜咁多嘢啊？我收購速龍同埋將市場擴展到去美國，其實都係想壯大萬昌城為上市鋪路，全部都有上市計劃嘅一部分。咁你上市係好嘅，不過有風險啊！你話抌咗啲股票出去自由買賣，哇！嗰啲大鱷咧會將佢炒嚟炒去㗎，中意撳你啊撳你，抬你啊抬你㗎。真金不怕紅爐火，以萬昌城嘅業績，一時股市嘅上落唔會有咩影響嘅。我計過㗎啦，將我哋嘅股票15% 掟翻出市場，剩翻嘅按繼續現有嘅比例持有。以我哋萬昌城嘅實力，我諗個估值一年升50%到啦。妖咁講嚟，即係我哋嘅身價又升50%咯喎！我哋再喺市場度吸納更多嘅資金發展我哋嘅業務，到時候業績會繼續上升啊！上市公司主席呢個名佢好聽喎，我有興趣啊！嗱，如果冇意見嘅話，我去馬㗎啦。咁為咗要壯大萬昌城嘅聲勢咧，我打算會搞一個大規模嘅宣傳活動，仲會喺全港揾幾間有名嘅廣告公司幫佢度橋，從中揾一條適合我哋用嘅。咁應該揾大滿貫啦。咁你都知佢條片而家喺啲年青人之間有幾咁受歡迎，幾咁 hit。如果真係揾佢做宣傳嘅話，一定可以搶佔年青人嘅市場。佢係萬家人喎，點可以代表我哋啊？當初唔係講到明邊個贏咗競食大賽就邊個做宣傳大使嘅咩？冇理由因為佢係萬家嘅人而唔接受佢嘅喎。贏咗競食大賽做宣傳大使，只不過係吸引多啲人參加嘅橋嚟嘅啫。阿哥年年都介意佢姓萬嘅。我唔係介意呢樣嘢，我介意佢副尊容。佢咁嘅打面功夫吸引啲外國人就叻，但係要佢上電視、上雜誌，佢咁嘅樣就好大問題啦。嗱，換轉係你寧願打開電視機睇見一個超級靚女 model 介紹我哋萬昌城，定抑或係一個牛黃妹？但係你要知道佢真係係啊！你唔好同阿哥拗啦，喂，一於咁做啦。係喎，食飯㗎咯喎，不如我哋一路食一路傾埋啲細節佢。啊，我有啲事啊，你哋食啦。根據市場調查顯示，香港對麵食嘅需求仍然有好大嘅拓展空間，而我哋嘅方案主要就係針對呢個潛在市場。我哋嘅目標啊，就係令到萬昌城嘅形象升咧。我哋仲為咗貴公司係度咗一段好堅嘅刀緊添喎。嚟，1、2、3，萬昌城，萬昌城，食麵冇 O 嘴，一啖就升咧。咁你覺得我哋喺宣傳上最需要嘅係乜嘢？一位代言人，而我哋嘅建議就係最近喺網上面嗰位大食妹啦，有佢喺度啊，一定可以吸引到好多年青嘅顧客嘅。唔該晒 ，thank you。有消息我會通知你哋嘅。我送你出去啊！唔該晒啊！我知你想講乜？嗱，阿哥，我都話大滿貫係最好嘅選擇啦，你又唔信？咁你聽到㗎啦，唔係我一廂情願嘅喎。你依家應該要順應潮流先係明智嘅決定。Sorry， 我冇諗過改變主意。喂，咁連人哋都推薦大滿貫喎。個個都係咁講，即係個個都係咁諗，冇新意啦。嗱，咁你聽咗咁多橋，你有咩 idea 有咩心水先？咁你呢一個咁專業嘅傳訊部總監，又睇中邊條橋咧？誒，唔好啦，都係你講先，我費事你一陣間 ban 我。一齊講。條橋咧就係 sell 我哋一家人嘅。嗱，萬昌城係家族生意，如果要宣傳萬昌城咧，不如由我哋一家人着手，用我哋嘅形象去講翻萬昌城嘅發展史進行宣傳。我同以恒都覺得廣告公司呢個 idea 好好啊！你兩兄弟居然同聲同氣，太陽一定喺西邊出嚟㗎啦！
不過佢哋兩兄弟同意就唔等於我同意喎。你諗下喂，咁講即係要我哋出鏡咯，唔係搞我一見到鏡頭咧，我就口打埋。唔係啊，我覺得呢個 idea 幾好啊，咁我可以上下電視、上下報紙喎，一定恨死安安同埋子倫佢哋啫。阿爸，你唔係想全世界清楚知道萬昌城係你創辦嘅咩？呢個咪最好機會咯。講講下就係喎，真係呢條橋幾好喎嚇。廣告公司嘅 plan 咧就係話，我哋首先要影一啲硬照放去報紙雜誌去做宣傳。佢亦都同我講咗，揾一日得閒咧，我哋全家拉大隊上去影樓嗰度影全家福。好啊，影相啊冇所謂，隨時都得嘅咁就。喂，你咪口輕輕喎，你唔記得你要去人哋飲湯嘅咩？咩啊？阿媽，我哋咧今次唔係影嗰啲普通嘅全家福相，係同公司做勢影嗰啲相嚟㗎。阿芬咧，佢唔會咁唔分輕重㗎。兩個真係咁冇主意嘅咩？啊，萬昌盛咧快啲上市就好啦，到時大家啲股份咧就水漲船高，身家暴升。早晨，先生。張生。係。尋晚我喺屋企睇晒公司上市嗰份計劃書，我發覺喺股權分配方面有啲問題。你即刻同我過去會計部嗰度問清楚究竟咩事？其實我已經問過會計部㗎啦，佢話條數係大翁山親自批，話冇問題。冇問題，條數點解唔啱啊？其實有啲嘢我唔係好方便講。喂，鐘叔、翁生，有啲關於股權分配嘅問題想問你。喂，鐘叔，係冇聲嘅。鐘叔，哎呀，鐘叔。一切是公平，伴你走追溯幸福要來成，不信命，仍是真心等你給反應。我見過前頭懸崖和絕嶺，跨出邊界與絕境，變成熟了，交出了真誠，擦亮眼睛，前行什麼的試煉。讓滄海變做桑田，任世間驟變，我的將來已留位置，跟你話當年，成全未改的志願，曾離別過深信可團圓，留在心底的理想。